條片我剝完牙6件兩，蠔餅、火山排骨。如果你中意食酸酸辣辣食得辣，又中意食排骨嘅你，要嚟試下呢間喺倫敦唐人街嘅泛亞菜式餐廳試下。我知道一講呢間餐廳嘅名又會俾人鬧，因為係拼音嚟，不過入面係食東南亞嘢，唔係食中式嘢。佢個名應該要改翻做香港泰式餐廳嗰啲食字太好食嗰啲呢，好似適合啲。排隊就嚟食得嘅時候，一個講廣東話炸手嘅靚仔介紹我哋食佢鋪頭嘅招牌菜，放喺呢個水缸嘅慢煮雞，佢都幾多汁嘅。但以一個住咗喺英國幾年嘅雞蟲，我做雞其實都幾叻，所以如果你少煮少食雞嘅都可以試下。份量有啲細，炸手哥哥已經呃咗我一次，希望佢係一個馬拉人而又冇做過仆街嘢，唔好搞到我好似上條片咁俾人笑咗幾句。跟住係蠔餅，好好食啊，真係超級好食，令鏡頭面前怕醜嘅我都終於有咗表情。佢唔係港式又唔係台式，燒濃蛋香好軟嘅足料，我會為呢個蠔餅而翻牆。最後呢個火山排骨，初飲嘅係酸辣湯，後尾食耐咗嘅係泰式排骨湯，好正，啲肉唔腍，係紮實嘅口感。老實講，食肉我就係中意食呢啲紮實嘅口感，因為佢太軟太腍，我會覺得好科技與絕活，有啲驚。但唔好食佢啲辣椒。聽聞同行嘅肥仔，因為啲辣椒屙咗一晚，但我冇事。埋單先知原來可以叫少辣。餐廳服務好好，好親切，排隊有茶飲，廁所有免費 M 巾，啲樓面哥哥個個都幾靚仔。